Hello， 大家好，又翻到嚟 Pocket Book 嘅激进红啦。咁上次讲到咧，嚟到呢一个嘅希鲁夫大厦系嘛，系咪叫希鲁夫大厦？咁我已经咧揾到一个或者叫做练咗一个嘅打法啦，系啦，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就系呢三只打头嘅 ，OK， 未必一定赢到嘅吓，睇呢一个嘅机率啦吓，唔知赢唔赢到都要睇个队友劲唔劲啦。如果个队友唔劲嘅话，就争紧啲啦吓。好。咁首先一开头咧，佢就一个威吓再加长毛巨魔啦，即系呢个爬跑虎再加长毛巨魔，咁我就学招守护嘅，一定要学噶啦守护，咁啊即刻开守护啦。OK， 咁对面咧好明显咧就一定会 fit 勾我啦，跟住另一个会开场啦，基本上100次都系咁样开场噶啦。跟住沙罗多就用气法防守，咁呢个时候咧我哋就可以用复特替换走啦，或者系复特替换打只长毛巨魔。咁氣法係抌落我度嘅，冇乜所謂嘅，後宮之美呢一個係，係啦，好過佢換咗沙羅多個道具，因為沙羅多道具係妖精石板啊，咁啊冇乜所謂啦。咁由於因為咧佢依家呢一個嘅規則咧唔係跟劍盾啦，所以佢加換咗氣法之後咧，後宮之美咧依然我都係喐先嘅，因為佢個速度線嚟講咧未調整，未去到劍盾嗰個調整啊，所以呢個時候我哋就用大狼犬出嚟啦。啊，如果冇記錯應該大狼犬啦。咁啊，气化防守啦，继续用沙奈朵触发咗文友果，抛下狠话就换咗大嘴蛙上场。咁呢个时候咧，我哋可以用嘅系睇下先，可以用咬碎得唔得咧？虚张声势啦吓，虚张声势大嘴蛙啦，应该可以，或者咬碎啦，唔好啦，我惊加咗佢攻之后佢好劲啊呢度。好，反射壁啊，再开埋。再嚟一个气化防守，应该死啦！长毛巨魔，冇错。咁呢个时候应该系我喐咬碎咯啫，大嘴蛙度吸得好少啊，因为佢 mega 咗，又有妖精锁，跟住又有嗰个反射盾啊。好，呢个时候就系黑老加同埋大嘴蛙，咁我就用虚张声势。哇，其实真系好难搞喎，虚张声势啦，打黑老加啦吓，都唔知搞啲咩好。黑色波度。熱風大狼犬避咗攻擊，咁啊虛張聲勢啊，咁啊嬉鬧死咗。好呢、這個時候咧，其實可以用打擊鬼。咁爆音怪會用啲咩技能我都唔知喎。爆音怪應該係會用一招，應該係用噴射火焰或者用格鬥技能打大嘴蛙啊，唔知道。咁我哋呢一彎用近身拳擊打黑老加，打自己啦。好打自己非常好啊呢度。真氣彈冇中到，但唔緊要，我補打黑老加 ，OK。咁之後爆音怪死咗，就到呢兩隻。呢、這個時候咧，其實我諗蜥蜴王會用真氣彈啦，所以我用近身拳擊打大嘴蛙啦，依舊係啦，應該就真氣彈嘅呢度。終極吸收，終極吸收打劍鬼啊！黐線，大鑊撚鋪，我隊友傻傻地嘅依家。咁啊，近身拳打大嘴蛙度，好吸得都多嘅。呢度应该用铁头打蜥蜴王，系啦，哇，大镬捻铺！呢度一下可唔可以打死佢咧？好似都未必得啦。边个快啲咧？呢度应该系大，应该系剑鬼快啲啊！呢度我哋用起死回生咯，嚟试下起死回生打大嘴蛙。得唔得咧？定 save 一下好啲咧？起死回生啦，直接！哇，佢用剑，哇，佢用护盾，佢用王者之盾。哎，但唔紧要，我哋开到一下起死回生都 OK 嘅。好，铁头一打一啊！哇，一打二啊！死咗啦，咁就输咗啦。佢 fit 勾再加后宫之美，唔紧要啊，再嚟个。其实可以赢到嘅，但系真系睇机率啦。哇！爆击气爆防守 ，very good。呢度佢会用后宫之美换俾我，咁我就用物替换走啦，继续。OK， 系大狼犬，好，得翻呢一个嘅，哇！咁快打沙奈朵啦，虚张声势，大嘴蛙，哎，又嚟啦，黑色波度。成个魔慢咗，哇！大镬，乜都睇唔到，乜都睇唔到，大佬。阿、啊、黑，我、啊、大嘴蛙就嚟死，好，我哋用
咬碎，我哋用嚣张声势打 Hello 家啦，乜都睇唔到啊，大佬死咗啦，唔紧要。呢、這个时候咧就可以用打击鬼上场，哇减咗一下攻击。呢度应该系沙奈朵最慢啊，唔系，应该系 Hello 家最快，之后就系跑跑虎，咁用近身拳击打跑 Hello 家 ，fake out， 哇大镬，诶、欸、OK OK。系咪头先冇中到佢嘅热风？呢、這个时候就继续近身拳击啦。板块好似有喷射火焰，我记得真气弹。OK， 得近身拳击打死一隻先。铁头近身拳击打西斯呢度，佢开盾啦。哇，气化防守呢度用起死回生啊，唔系呢个时候咧，蜥蜴王应该系会用，应该用超终极吸收嘅。咁我可以用近身拳击或者起死回生啦吓，冇乜所谓啊，帮佢补一补。啊，一发秒咗，赢啦，有机会呢度，应该赢到。我哋用佢得翻一只啊，空气利刃先啦吓，龙之波动应该赢啦。盾，哎，赢啦，赢啦，赢啦，终于。睇机率赢啦，系啊，呢一个嘅话其实太不可思议啦，竟然赢到。我嘅导航有消息啊，好似非常抱歉，好想帮你，但有急事，等我帮你治愈好你精灵啦。我系需要如此突然离开咧，道别道歉，俾一份礼物，木手工啊，系咪真系木手工啊？如果真系木手工都 OK 嘅，如果系假嘅木手工就唔好啦。好似上次嗰只咩多龙啊，大佬。好，咁呢个使唔使打啊？呢、這个打木、啊。仲裁咧，同我咧讨论紧一个重要嘅商业计划，你都系咧唔好太有关心大人嘅事，呢度咧有相当痛苦嘅。好，一打一嘅话都仲有机会啩，我谂。哇，点解一嚟啊地面系嘅大佬？木细龟，隐形岩啊！哇，玩啲咁嘅嘢又水流裂破。哇，吹飞唔系玩啲咁嘅嘢啊，大佬。呢度可以用啲咩啊？意念头锤或者意念头锤啦吓，佢都系用吹飞呢一下。都是吹飞 ，X 啱啱好。哇，撤走，搞错啊！最冇中到水流裂破。水流裂破咯，地震。哇，好难搞呢只。黐线，有地龙喺身系点咩一回事？喂，佢仲有踩钉喎！哇，打击鬼又死咗。咬佢啊！咬碎先。剑舞啊！哇，又唔中啊！喂，唔系啊嘛，大佬有啲过分喎，咁样两下都唔中。哎，换一换重先。有冇办法唔好俾佢放隐形岩？好似唔得喎。啊，有嘅有嘅，谂到啦。但系要屈佢咯呢度，啊呢度要屈住佢先得。虚张声势，打自己。哎啱啊，呢度连打两下自己，我就可以成功令佢唔好开隐形岩。咬自己，哦放到啦咁就，但咬死咗自己啊！哇，喺龙头地鼠沙队嚟喎，大佬佢地震暴细龟，哇一睇知又系掘沙特性啦，大佬点同你玩啊？剑舞啊，一血根啊！唔系啊嘛，哇点打啊大佬？都成队都黐线噶，有冇啲天理整走佢啊？啱啱先打完一场咁难打嘅，而家又要打呢啲黐线嘢，增强拳重踏。咦，增强拳 O 唔 OK 咧？打击鬼可唔可以两下打穿佢咧？其实试下先。啊，其实佢冇，其实佢冇呢一个嘅岩钉咧，佢都仲有个咩喺度啊？佢都仲有个沙风暴喺度，呢个 fake out 啊又，黐线又咩噶？哇哦！由于过咗两下防御，一个 fake out 打到我死咁滞，咁点搞嚟到？两下近身拳击之后走啦，唯有。呢度佢 fit 啱啊嘛，我哋换咗战锤龙俾佢打啦。岩石风喺度，增强拳，得降都系速度就得啦。呢度用
打击鬼，再用近身拳击。好，呢度应该都系佢快啲，所以我哋试下用重蓝牌得唔得啦？啊，唔得啦，已经。如果系咁，我哋用大狼犬啦，佢双升势，帮佢疯狂加攻。呢、這个时候用希闹去打一下自己扣一半。哎，点啊呢下？起码一半啊！呢度应该都扣得佢多嘅 ，OK 啦。跟住用特袭完场 ，yes。好，剩翻两只，我呢两只都几难打，系啦。呢度换一换，换一换先，换导电飞鼠。应该有岩石技啦，我哋用空气利刃啦，俾佢打啦，冇办法。哇，剑舞，铁头。唔好麻烦咁样放剑舞 ，Oh my god！ 黐线死啦，林铺特袭咯，死啦好嘛？啊，咁都要输翻落去，唔系啊嘛？黐线，谂下先，唉，再嚟过啦。继续以头先嘅打法，其实可以嘅。呢度直接换战锤龙啦，岩石风啦，跟住呢度应该都系我快啲，所以可以用剑头锤。哎，唔系喎，竟然，暴细骨可唔可以一下打死佢咧？好似未必得，都可以，哎，唔好啦。跟住地龙，地龙啊，地龙可能要走一走，换咗只烂泥出嚟先啦。跟住用大狼犬啦，又继续啦，又继续虚张声势流啦吓。跟住气闹啦，打自己一下够啦喺度。哦，咁又暴细龟用水流裂破打自己一下啦。冇啦冇啦冇啦，要 GG 啦，系开个剑尾先，打自己一下，大佬，哇，三把都唔打自己，咁冇办法啦，啊，好辛苦啊，大佬真系，我落去睇下只五木手工啦，不如顺便睇下嗰啲招式机嗰啲嘢啦，睇睇先，系咪真系木手工啊？如果系木手工嘅话，咁好好嘅，真系、啊。奇迹种子固执添喎，性格哇 S 个速度 OK 喎，木手工佢一进咗化，起码120定130个速度。有木手工其实头先嗰度可以赢到。诶，咁既然系咁，我哋下集翻嚟就用木手工打赢呢一个嘅把木啦。一集打一个 boss 一关，真系辛苦。有咩买啊？气化防守龙尾毒击热水梦话，热水冇乜用啦、啊。螺旋球啊，剑舞呢啲都麻麻地，大爆炸、巨星，哇，光墙有用喎，可能急冻嗰阵时买啦。光墙，哇，光墙特工啊，有冇反射啊？哎，有反射壁，我哋可以俾啊边个河？我哋可以俾啊导电飞鼠河。反射壁，学唔到，咁个咩河啊佢？急冻光线学唔到啊？哎，有喎、啊，哇！战锤龙你识学急冻光线，但系冇用啦。战锤龙个特工90、啊、就算如果唔减特工都系得120几，啊唔系100左右啦，系100几左右啦，系啦。咁啊，今集就玩住咁多先啦，下集就木手工打爆呢个板木，应该就一定赢到嘅。有木手工，真系呢个蜥蜴王啊，系啦，但系要练一练 level 先，同埋要搞好个努力值先。好，咁今集时间嚟到呢度先，下集再见，拜拜。